咁呢個成語咧叫做秦晉之好。咁喺春秋嘅時候咧，就有兩個好大嘅國家，一個秦國，一個晉國。咁兩個國家嘅有幾代嘅國君就互相咧結婚。咁就後尾啲人咧引申咧就話係如果兩姓聯婚咧就叫秦晉之好啦。咁當然亦都可以引申啊，就算兩個朋友兄弟之間都可以叫做秦晉之好嘅。咁喺春秋嘅時候咧，就有兩個好大嘅國家㗎，一個就係秦國、晉國啦。咁我哋而家睇翻地圖咧，秦國咧就係喺而家嘅陝西嗰度，晉國咧就係山西嘅。咁呢兩個地方就兩個省份咧就黐埋一齊嘅，好近嘅。譬如我哋而家話，譬如去山西省嘅黃河湖口大瀑布，講係山西嘅啫，但係咧就如果喺陝西嘅陝西嘅省會喺呢個西安嗰度去咧，就近過喺西安嘅省會山西嘅太原嗰度去嘅。咁所以我話呢兩個國家好近嘅嚇。咁而且都好大添啊！呢兩個國家。不過晉國咧喺戰國嘅時候就分成咗三個國家啦，喺韓秦咁樣樣。咁後尾咧就戰國嘅後，即係呢個就呢個故事之後噶啦嚇，好耐噶啦。咁之後咧就秦國統一中國嘅時候係先滅咗魏、韓、秦三個國家嘅。魏、韓、秦三個國家咧都係晉國嗰度分出嚟嘅。咁而家講翻春秋嘅時候咧，就喺晉獻公在位嘅時候咧，就話我哋黐埋一齊，我哋就唔好互相打對方，就將自己個大女咧就嫁咗俾秦穆公，史稱咧秦。咁晉獻公後尾咧就聽信咗寵妃驪姬嘅讒言啊，就逼死咗太子申生，趕走咗公子夷吾同埋重耳。重耳之後就翻返去做晉文公啦嚇。咁咧就，但係咧佢咧就想俾呢個時候咧，佢又想俾驪姬個仔奚齊繼承君位。咁就呢啲咁嘅倒行逆施嘅嘢咧，就好多大臣就唔滿意，而且咧仲埋下咗日後咧晉國內亂嘅禍根啦。咁然之後咧，到咗公元前651年，晉獻公咧就死咗，去世咗。佢個仔奚齊咧就立為國君啦。但係咧奚齊咧喺朝廷入邊咧就冇咩人嘅。咁大夫咧李克同埋丕鄭就殺死咗呢個奚齊同埋佢細佬卓子。然之後咧就派人去迎接流亡喺梁國嘅公子夷吾翻嚟即位。夷吾有得做皇帝，梗係好開心啦。應該講皇帝嚇，皇帝呢個皇字嗰時秦始皇嘅時候都仲未有，應該講國王嚇，都唔係應該講公嘅啫嚇。晉文做乜公侯伯之男嚇，都仲未王嚇，就係公嘅咋。有得做公，梗係好開心啦。但係佢咧就已經離開咗晉國好耐啦。咁佢就擔心咧，翻咗去之後咧控制唔到個局勢，就請阿秦穆公，你可唔可以派啲兵保護我一齊過翻去晉國啊？我驚翻到去之後咧，我鎮唔住其他啲大臣喎。如果你肯應承我嘅話咧，我就會割河外5個城俾秦國做報酬。河外咧就係黃河啊。點知呢個夷吾咧就佢一錯咗國君個位之後咧，就唔記得咗自己以前講嘅嘢咯喎。咁而家佢就唔叫做夷吾啦，叫做晉惠公啦嚇。咁秦穆公真係好嬲啦。但係到咗公元前617年冬天，晉國咧就有大旱，就有大饑荒，揾人向秦國求助咧，可唔可以借啲糧食俾我啊？秦文公居然咧就不忘舊冤，攞咗好多嘅糧食過去，幫晉國咧渡過咗難關。好啦，咁到咗第二年冬天，呢個時候咧又輪到秦國有饑荒咯喎。咁然之後，秦穆公就揾晉惠公幫手啦。上年我幫咗你，今年你幫翻我得唔得啊？
點知晉惠公咧一啲糧食都唔肯俾佢喎。嚇，咁都得嘅？當年又係我送你護送啲揾士兵護送你翻嚟做國君，你有饑荒我又幫你，居然而家叫你幫翻你又唔肯。咁最後咧就秦穆公咧就攻陷咗呢一個嘅晉國，然之後咧就親自捉咗呢一個親自攻入晉國，仲捉咗晉惠公。目姬得到消息，目姬咧就係啱啱最開頭講過噶啦，就係阿晉獻公個女嚟嘅嚇，嫁咗俾呢一個嘅秦穆公，咁亦都相當於係亦都相當於晉惠公嘅家姐啦嚇。咁目姬咧就知道咗秦穆公捉咗晉惠公啦，即係捉咗佢細佬啦。咁佢咧就未等呢個秦穆公翻嚟京城，就着住喪服，帶住4個女，咁就上咗一座堆滿咗乾柴嘅樓台，就派人同秦穆公講：天上降災，令到我哋秦國、晉國2個國君兵都相見。咁而家晉軍俾你恢復咗啦，你咩時候翻嚟京城，我就咩時候死啦。請君王另作打算啦。秦穆公呢就聽咗話，目姬原來為咗自己嘅細佬，即要自殺咯。好啦好啦好啦，咁就唔治呢個晉惠公罪啦，寬恕咗佢，就將佢放喺靈台嗰度地方，當佢上賓咁嘅樣。然之後咧，2個嘅國君呢，就喺靈台度締結咗盟約。晉惠公翻咗國之後呢，就除咗將之前最開頭應承過河東嘅一部分地方就割讓咗俾呢一個秦國之外呢，仲派咗自己個太子子瑜去到秦國嗰度做人質。咁之後2年嘅時間呢，秦國、晉國一直都係好老友嘅。秦穆公呢，就唔單止將河東嘅土地呢還晒俾晉國，而且咧將個中女咧就知宗室嗰啲女啦，就唔係佢自己嘅親生女。華嬴嫁咗俾子瑜。子瑜咧就喺秦國度住咗6年。雖然秦穆公咧對佢好好，但係佢自己都驚咧長期留喺國外，會唔會有一日當做唔到晉國嘅國君？所以咧就喺公元前638年秋天呢，佢就背住呢一個嘅秦穆公，就靜雞雞咁偷偷地翻咗去晉國。咁過咗1年啦，晉惠公呢就因病去世啦。子瑜呢就即位為君，就史稱晉懷公。晉懷公生性刻薄，唔容於人。做咗國君冇幾耐呢，就殺咗德高望重嘅大臣胡特，令到朝上嘅百官呢就上下離心，人人自危。呢個時候呢，就喺外國流亡咗19年嘅晉公子重耳呢，就最後嚟到咗秦國。咁呢個故事一啱開始嘅時候咧，咪講過有2個人一齊流亡啊嘛，一個就係晉惠公嘛，一個就係重耳啊嘛。重耳咧就喺魏國、齊國、曹國、宋國、鄭國嗰度4圍流浪咗19年。咁嚟到秦國之後呢，佢才華出眾，而且忠厚謙恭，秦穆公又好中意佢，就決定將個中女華嬴呢就嫁俾重耳，決定呢幫助佢奪取政權。咁呢個華嬴呢，就係之前呢嫁咗俾子瑜嗰個華嬴嚟嘅，即係話佢係嫁咗2次嘅。點解呢？因為呢，當時子瑜仲係喺秦國做人質嘅時候呢，佢想偷偷地翻去晉國，但係呢，華嬴呢就唔肯跟佢走。咁然之後呢，呢個時候重耳去到秦國嘅時候，秦國本嚟呢就有5個宗室嘅女嫁俾呢個重耳，其中就包括咗華嬴。
咁從而覺得呢啲係破壞人倫嘅喎。呢個女仔你已經嫁咗俾我個侄仔，而家又嫁俾我一次，好似唔係咁好喎。咁但係咧就從而身邊有個人叫做司空貴子嘅就勸佢：唉，呢啲怕咩啊？人哋係想幫你手，你唔應承咗佢咯咁樣嚇。咁最後咧喺公元前636年嘅春天，重耳咧就喺秦國軍隊嘅護送之下，同埋國內嗰啲群臣嘅擁戴之下咧，就翻去都城曲沃，就派人殺死咗晉懷公，即位為君，史稱晉文公。晉文公咧就後尾做咗春秋五霸噶。而之後嘅6年入邊，秦國晉國就一路都相處好好，冇發生過任何嘅衝突。晉文公咧就對秦穆公嘅支持幫助好感激，佢咧就都叫自己嘅太子阿姬冠咧就娶咗秦國嘅中女穆嬴做夫人，父子兩代咧都同秦國結婚，加強兩國嘅關係。咁就秦晉之好呢個成語咧就由此而嚟。咁秦晉之好呢個故事咧，佢係喺另外一個故事出嚟嘅。佢呢個故事係喺左傳熙公23年啊。咁呢個古仔都值得講一講嘅嚇。咁咧就係講阿華嬴嚇。我啱啱講過呢個嫁過2次呢個中女咧，佢其實都係幾有即係國家嘅自尊心嘅嚇，好得體嘅。咁當年咧就流亡外國嘅晉公子重耳嚟到秦國，秦穆公就將5個女嫁俾佢啦，其中包括華嬴。咁有一次咧就服侍重耳洗手，重耳一隻手洗完手咧就未等到，本嚟華嬴會遞個手巾俾佢抹手嘛，佢又唔等佢嘅手巾嚟到，就亂咁揈乾隻手，結果啲水就濺到華嬴嘅身上面。華嬴咧就覺得咁輕率係唔禮貌，對佢唔禮貌，對秦國都唔禮貌，就好嬲咁講：秦晉匹也，何以卑我啊？即係話秦國晉國都係地位相等嘅國家，你點解咁輕視我？將啲水咧撇落我身上，就好似一種卑賤，對我唔好嘅一種行為。咁重耳聽到之後就好驚啦，就即刻咧除咗自己件上衣自籌啊，籌係籌咁嘅籌啊，降服以降啊，對華嬴咧表示謝罪，就話自己冇咁樣嘅意思嘅咁樣啊。咁呢個古仔咧都幾好聽嘅嚇。咁呢個故事都講到睇到咧，喺2000幾年前嘅中國女子咧，雖然可能冇乜點讀書，但係咧都有嗰啲國家自尊心啊、民族自尊心啊咁樣啊，真係同而家嘅中國人真係相差好遠啊！